我啊，哇，咁我真係要介紹下喎。我係中意睇英超，亦都捧開一隊咧，曼聯嘅。係啦，講翻曼聯咧，近來就大家應該都知啦。咁啊，啱啱換咗新領隊卡力克上場。上個禮拜應該全世界嘅曼聯球迷都開心咗成個星期啦，因為打比戰2-0贏咗曼城。仲要如果計埋越位啊，計埋撞柱，其實分分鐘啲人數到7-0添。究竟呢個禮拜禮拜日深夜禮拜一凌晨，禮拜日深夜就對阿仙奴啦，而家嘅榜首。咁究竟卡力克呢隊而家嘅曼聯究竟可以打成點呢？咁啊真係好期待。講真，我梗係想佢贏啦。咁但係睇翻數據咧，原來由費格遜之後咧，由莫耶斯開始咧，之後所有領隊咧都有一個類似叫即係嗰啲回春期啊。即係一換領隊咧，其實頭10場咧，我睇翻啲勝率咧，除咗簡尼克咧，全部都有7成嘅。嚟緊呢10場係點咧？連過2關得唔得咧？咁啊，大家嚟緊禮拜日晚深夜，即係禮拜一嘅凌晨就拭目以待啦。曼聯加油！